係靜靜嘅夜晚，若實坐立不安，兒時嘅心因為悲傷而沉重。瑪麗心愛嘅人，奇蹟甘懷任安，佢喺溫柔嘅黑暗中默默咁行緊。佢打算靜靜雞退出，所以嗰種愛唔會再受到傷害。然後喺夢中一盞溫柔嘅光出現，主嘅天使嚟到，叫佢個名。大衛嘅兒子約瑟，唔好驚，將瑪利亞當你老婆，聖靈所懷用嘅孩子，要出世嘅小朋友，叫佢做耶穌，佢會救佢嘅人民，從佢哋嘅罪嘅黑暗中出發。先知嘅話喺光中爆發出嚟，睇下聖母生咗神嘅兒子，以萬奴爾，上帝同你一齊，係人類嘅形態，係人類生命嘅總監。約瑟從夢中醒來，新啟蒙，佢用一個沉默嘅心聽，冇藉口，冇疑問，只係服從聖言。唔好驚，因為上帝同你一齊。個小朋友個名係耶穌，所有人嘅救恩。喺生命嘅寧靜中，而是為咗歡迎到成肉身嘅道而養老。